4章啦。點樣可以幫你哋嘅痛點找到根源嘅解方咧？咁你覺得我哋吸引顧客咧，我哋一定有啲關鍵點嘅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冇留喺業界度可以運作咗咁多年啦。先第一件事係咪信任度都好重要咧？呢個當然啦。你哋交一個頭交一個腳俾我哋嘅時候，梗係對我哋有信心先會揾我哋嘅，係咪？咁同樣咧，我哋兩個都好特別嘅。你又做頭皮檢測，我咧就同大家做足部檢測，咁都係為顧客咧解決我哋嘅痛點嘅。多謝政府咧做咗一個好正嘅數字，幫你睇到啦。原來香港咧拎綠油卡啲人咧有268萬人喎，當中咧60至64歲咧有129萬人。我又想問阿 Wendy， 我哋咁興奮咧，其實咧樂齡一族咧，佢哋護理頭皮咧，需唔需要有啲秘訣㗎？其實簡單啲講，樂齡一族咧，我哋嘅氣血比較行得慢，我都通常都會叫佢做多啲頭皮按摩，梳多啲頭啊，或者係按摩下個頭皮啊，等個氣血行得好啲，個頭皮同啲頭髮都會再靚啲咁。咁如果咁樣咧，咁洗頭水咧有冇咩建議啊？我哋點樣揀啊？你知坊間林林總總好多品牌㗎喎。其實洗頭水都好緊要嘅，會影響到你個頭皮，即係個條柱咧，俾個住客住得舒唔舒服，好唔好啦。咁所以喺洗頭水方面咧，我都會同啲客人做完頭皮檢測之後，俾啲建議你哋點樣去選擇會比較好咯。就唔好喺坊間亂咁買，因為你揾錯咗業主，你個住客就會住得唔舒服。係喎，話時話 Alice， 我哋咧成日工作都需要長期企啊，成日個腳踭就好易攰又痛。咁我想請問你有冇乜嘢方法可以提議到俾我哋去保護下自己對腳咧？呢個提問都我經常都見到嘅，亦都好多咧啲工作，譬如餐飲業啦或者 sales 咧，就問啦成日企啦，究竟係咪要買對好啲嘅鞋咧？又會問我係咪鞋墊有幫助嘅？跟住之後啦，其實我幾時先要睇醫生？呢個因為每個人嘅要求唔同啦。咁當然一對鞋咧，其實揀鞋最緊要咧有承托力，即係你對鞋嚟咧，俾佢姑娘咧俾一個分數啦。咁我通常都會同佢哋咧做一個簡單嘅做檢查，話俾你聽佢哋本身佢哋喺力學嗰度咧有邊度有啲偏差。我覺得你哋應該係清楚自己嗰個腳型咧，先至決定咧買咩鞋啊，買咩鞋子咧會比較合適啲啦，係啦。咁咧同埋咧，我又想請教下你，如果買鞋咧，買第一個碼係咪會着得舒服啲，會好啲咁咧？呢樣嘢可能我哋自細咧啲媽咪咧，咪我哋買親鞋咧，我哋快高長大咧，咁咪永遠買第一兩個碼啦。咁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嘅意識上咧，以為買大啲就有着數嘅。咁其實去到我哋比較中年以上之後咧，咁其實我哋亦都唔係一定要買第一個碼嘅，只不過係因為唔了解自己嘅腳型，佢買第一個碼咧反而仲容易出事嘅，譬如會容易腳趾會變形啦，或者咧有時前掌咧會受壓咧會太多，因為成日衝緊前咧會找地嘅。坊間啲品牌都幾好㗎，佢哋有時尤其是波鞋都有啲唔同嘅圈嘅，同埋有啲款式咧係會比較闊落啲嘅。啲業界都有啲觸科仔嚟先同我講，佢哋會 prefer 咧邊幾隻牌子嘅鞋嘅，咁可以同大家分享咯。好啦 ，Wendy， 咁咧個頭咧就係有個 Wendy 靚女咯喎，足部咧有個許姑娘咯喎。咁其實個 body 點搞啊？咪 Wendy 個 body？所以我哋就要揾呢啲嘅合作伙伴。我哋嘅合作伙伴咧就好明顯啦，好似阿許姑娘咁樣咧，一定係物理治療師啊、脊醫啊、中醫師噶啦。咁阿 Wendy 你咧？我就需要一啲髮型師或者係一啲美容行業嘅拍檔。係啦，咁重點咧就係18區啦。咁點解會係18區咧？因為我同你咧我哋嘅顧客都係來自香港咧唔同嘅地區嘅。咁我哋發現咧，與其佢哋周圍自己揾或者係啲某幾區嘅時候啦，咁好多時候其實我哋而家針對樂齡一族咧，其實佢哋唔中意騰嚟騰去嘅。如果佢哋住喺元朗區，而我又有一啲 partner 喺元朗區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係好容易話俾你聽，除咗你哋揾開啲嘅時候，你想近啲元朗區，我哋有啲咩物理治療師啊、脊醫啊，咁我哋其實係真係好容易推介到嘅，係咪啊 Wendy？ 係啊，冇錯，所以極度需要18區大家前幫手。係啦，區區有生意啦 ，OK。